謝大家嚟睇。聲啊！有啦，多謝大家搶先嚟睇我哋夜王嚟我哋冬日夜總會，多謝各位老闆 ，thank you。場咧係謝票場嚟嘅，咁有啲嘉賓咧會同大家傾下偈嘅，麻煩大家用最熱烈嘅掌聲歡迎佢哋好唔好啊？包括有我哋嘅導演吳偉倫，仲有黃丹妮、廖子瑜、楊何啟華同埋黃潔琪 ，thank you， 好開心啊！大家都 thank you，thank you。大聲啲啊！佢哋個名好唔好啊？偉倫，好，導演偉倫啊，可唔可以同大家打個招呼，同埋講下我哋夜王想帶啲咩 message 俾大家？多謝晒咁多位喺我哋夜王未正式上映都咁支持咁踴躍，多謝晒，多謝晒。咁希望大家睇得開開心心。咁過兩日過年啦，咁過一個好開心嘅馬年，多謝晒 ，thank you。Thank you。阿 Lu 咧 ？Hello， 大家好，我係 Louise， 咁喺戲入邊係飾演 Coco 啦。咁我覺得夜王係一部非常有溫度、好溫暖、有愛啦、有義氣啦、有笑有淚嘅一部電影，所以希望大家都會繼續多多介紹俾身邊嘅朋友一齊入場支持夜王呢部電影，同埋都喺度祝大家馬年啦，就所有嘢都馬上到手。馬上好運，馬上健健康康、開開心心 ，thank you。Thank you。不如我哋一齊行前少少好唔好？因為個 screen 會影到你哋。好，而家有冇啲人？好 ，thank you。Fish 咧 ？Hello， 大家好，我係 Fish 廖子瑜，咁我喺戲入邊係飾演咪咪嘅，咁係啦，咪咪，咁大家喜歡我哋呢部電影嘅話，可以多多宣傳下，咁我就同大家拜個早年，祝大家馬年行大運啦。我唔知講咩好啦。好，下一位 Miko。Hello， 大家好，我係 Miko， 喺戲裏邊飾演 Micky 嘅，咁祝大家馬年行大運，馬年身體健康，萬事如意，龍馬精神，興啊旺啊，快樂 ！Thank you。大家好，我係阿 D 啦，咁喺戲入面飾演 Ace 啦，咁佢係一個賤人啦，咁我祝大家馬年避開晒啲小人啦，就咁啦，希望大家喜歡嘅多多介紹俾朋友睇 ，thank you。Thank you。阿倫。好，大家好，我係阿倫啦，係啦，咁我喺戲入面飾演土地公公㗎啦，咁就咁係啦，多謝大家入場支持夜王呢個電影啦，咁希望大家馬年就馬到功成，馬馬奔騰，係啦，咁就係啦，希望大家睇完嘅時候可以感受到個戲嘅積極嘅 energy 啦，咁過一個好年啦 ，thank you， 多謝大家。Thank you。咁不如由翻土地公公開始先啦，好唔好啊？一順翻個咪過嚟啊嘛。係，咁啱你又啱。係啊，冇錯。想問下你哋自己最難忘嘅音樂係邊音樂啊？我自己最難忘係我第一日開工嘅時候，咁我嗰一幕就唔喺個戲入面嘅，咁我一去到就整爛咗一盞燈。係啊，即係你哋見到嗰啲夜總會啲燈啊嘛，咁我個鏡頭唔係影緊我啦，咁我坐喺側邊等嘅時候，咁我就咁樣好舒服咁樣挨啦，咁佢咪有啲燈喺度嘅擺喺度，咁一撥就 plan， 咁嗰陣時開嘅，即係係啦，咁我就咁喺片場度出錯會點樣啦？咁梗係會俾人鬧啦，正常。但係佢哋冇鬧我，佢哋好好啊，所以好有愛嘅，我覺得呢個係啊。咁我係好難忘嘅呢一幕對我嚟講係。咁如果要真係問個戲最難忘嘅就係嗰個都難忘，嗰個都難忘。係嗰個都難忘，因為即係我開頭諗住即係拍嘅時候都係諗住咁樣開嘅啫。咁但係佢都子華就問我，子華問定係你問我唔記得咗啦。子華問嘅，子華問就係佢我呢隻腳可唔可以晾上張凳上面啊？咁我盡量啦，因為我啲筋唔係話咁好嘅，我咁樣已經係拉筋，即係我咁樣已經拉緊筋㗎啦。咁我試下啦，咁我係真係差啲抽筋嘅，咁都難忘㗎，咁係咯，多謝大家，thank you。Thank you。
大家睇到嘅，我講下另一幕啦。另一幕就係Ace 咪要籌嗰2000萬好頭痛嘅。咁我當時諗緊咩咧？我諗緊我實際嗰個股票收益情況。係啊。係啊，當然冇2000萬啦，嗰度大概2000蚊啦，可能係啊，但係都輸晒，係啊，即係嗰個好惆悵啊咁樣咯，係啊，咁啊呢幕都係其中一幕好難忘嘅，咁當然有更多更難忘嘅係未出到街啦，係啊，咁啊希望有一日可以見到啦，俾大家。多謝真實嘅方法演技啊，點？仲有 Miko 咧？我自己最難忘就係喺好緊張最後嗰一 part。局中嗰邊啦，跟住突然間嚟一個葵芳嗰一句，係燒場係好難頂啊！葵氣氛。我，因為頭先咧，我準備咗係我最中意嘅場一場，跟住我個腦就轉唔到究竟邊一場最難忘。咁我先分享我呢套戲我最喜歡嘅一場戲啦。其中一場就係最後傳歌啊！頭先咪有一個光頭嘅老闆，一開頭就哇派錢啊，好開心啊！最後係搬貨嘅。咁嗰場咧，我自己睇完我係有一種好感動即係會覺得好心噏啊！會呢個人佢經歷高低起伏，跟住去到最後佢好唔開心，但係遇到歡歌嘅時候，佢見到就有一種哎呀見到個熟人，以前見證我風光，但係我俾佢見到我落魄嘅樣，我覺得全哥真係做得好好啊！全哥係我哋戲入邊嘅劇燈光師，係啊，係做得非常之自然同埋好嘅。咁我就打得好靚啊！佢個頭好靚啊！係我自己好有感受嘅就係我哋作為演員或者作為電影行業啦，其實我哋都係陪伴住好多人嘅高低起伏嘅，就好似冬日夜總會咁。咁希望大家睇完呢部戲，如果好有感受嘅話，都可以去網上抒發，話俾我哋知呢套，尤其是呢場戲我自己非常非常之中意。Thank you，阿露咧？其實係好似阿 Fish 咁講啦，有好多社會或者唔同人嘅人生經歷嘅縮影都會喺呢部電影入邊。咁我自己因為頭先好多即係 Fish 講嗰啲都好溫暖咯，即係好多人嘅人生好多嘢高低起跌都會遇到。咁點樣去面對，有一個心態，點樣可以積極去迎一個機會啊？即係點樣去呢個 positive 啲準備好自己，即係遇到啲咩危機嘅時候都可以迎難而上啊！呢種心態我覺得都係非常之值得去思考啦，或者去學習啦。咁另外我自己覺得最後嗰場鬥智鬥力都係好難忘啊，因為其實總動員出擊㗎啦。所以我就坐喺小野隔離喎，咁其實我係好緊張啦，跟住又要，所以我佢問我究竟我幫邊邊嘅時候，我真係手都震埋。咁但係我覺得係我 Coco 係一個好有義氣嘅人，所以我剔咗即係冬日呢個 side 啦。咁希望大家都中意呢部電影，就多啲介紹俾身邊嘅朋友，同埋即係嚟緊嘅新年啦，又可以帶屋企人。或者熟嘅唔熟嘅都可以介紹佢哋嚟睇《夜王》呢部電影。Thank you。導演咧，你自己最難忘係邊一個？我講兩場啦。其實我想講阿 Louis。其實我好中意佢喺天橋同太子峰分手，最後同太子峰講嗰句嘢。唔係嗰個走咗啦。即係佢係話你係妙思太子爺，我都係冬日 Coco 姐啊嘛。跟住太子峰係笑佢嘅，跟住佢就話：我唔使你睇戲，使撚你睇戲。即係我覺得好難得㗎。即係嗰下我覺得係黃丹妮，即係雖然佢唔係真係做咗戲好多年，但係我覺得單淨係呢一句對白，我覺得係佢暫時嚟講最精湛嘅演繹。高光時刻。咁你話如果我
我自己最難忘、最中意咧，呢個又係同毒舌一樣，又係撞翻嚟。其實就係歡哥同 VJ 喺天台夜晚嗰場戲。嗰場戲開頭係冇嘅，係補拍嘅時候拍嘅。呢個我自己好大感受就係等於當日毒舌大狀阿子華中段同阿寶儀喺球場嗰場戲，嗰場戲又係非常之好睇。又係補拍嘅時候拍嘅，之前冇。咁而我自己好中意，即係今次阿歡哥 VJ 喺天台嗰場，佢哋係演繹得非常非常之好，尤其是 Sammy。而佢嗰下係，因為我劇本寫咗咧，我係真係想阿 VJ 喺嗰場戲係流眼淚喊。咁但係拍嘅時候咧，我哋上晒天台咧，我行埋同佢講一講呢場戲啦，佢係聽完之後問咗一句就話：導演係咪一定要喊㗎？咁我聽到呢句，我其實係有少少心下一沉嘅，因為個演員咁問得，咁係咪真係咦佢唔想流眼淚，定係點樣？咁我都即時同阿 Sammy 講，我就話嗱，如果真係情緒到咧，咁當然我想你流眼淚啦。但係如果你一路演落去嗰場，你情緒唔到，我就你唔好夾硬喊，因為你哋大家都知嘅，你夾硬喊咧，就算有眼淚都好咧，係唔好睇嘅，你係直頭會摧毀嗰場戲。咁我已經個心係一路就係覺得 Sammy 應該係唔會流眼淚㗎啦嗰場，點知去到嗰個位，佢真係即係雖然係少少地幾滴眼淚，但係好 powerful。咁而係後尾我同 Sammy 一齊做訪問，我講翻呢樣嘢，佢先至同我講，導演其實我整蠱你嘅。其實佢係真係儲咗成日嘅情緒，就係去做嗰一場戲，再係做嗰一下。咁我覺得即係除咗 Sammy 之外啦，其實我哋每一位演員即係都係非常之用心做，我覺得俾多次掌聲呢啲。Thank you，多謝晒。Thank you。好，我哋咧仲帶咗一份禮物嚟送俾大家嘅，就係有我哋演員嘅親筆簽名嘅電影海報啦。咁我哋今場咧係有1份嘅 quota 嘅，咁我哋都想聽下大家可能睇完有啲乜嘢。係啊，乜我哋今場1份好珍貴，所以要爭取呢個機會。咁睇下大家有冇，你哋睇完有冇啲咩觀後感或者？